我係吳富猛，咁我咧就係由1968年咧就係入呢個批發行業，咁直至到現在咧仲係在職嘅，至少要出去學一個門手藝，作為一個謀生嘅。咁咧，所以咧就由68年開始咧，就直到而家仲一路工作緊，一路做落去咧，呢個工藝咧帶俾我咧好多新鮮感同埋滿足感，因為有一件好簡單嘅飾物裏邊咧，完全咧就好似將佢設計到咧另外一件好精彩嘅物件。我哋批發咧就係靠係簡單嘅工具，左手揸支批鑿，右手揸個錘，而喺一件物件上邊咧就敲打而形成花草啦，一啲花紋。咁60年代咧就比較盛行咧，原因因為當時嘅年代咧就係香港嘅社會經濟未係咁發達，所以好多啲珠寶首飾咧就係比較少將啲鑽石啊各樣嚟配襯，咁變咗咧佢好多啲位置咧就需要咧就批啲花紋落去，令佢更加華麗。批花咧就要首先有3個程序要做嘅。第一個程序咧就係要上欖糖固定咗個物件，然後先至進行去批花。咁批完花之後咧就要脱模嘅。欖糖咧其實就係我哋作用咧就係固定一個物件嘅。咁而欖糖嘅成分嘅構造咧就係用黑蠟啦、松香、馥粉而形成嘅。等軟化咗之後，就做一個唔同形狀嚇。咁係根據咧就嗰件物件嗰個大細啊位置咧，咁然後就放落去係固定佢嘅。其實呢個加熱方式咧係以前流傳落嚟嘅，唔同嘅花紋而係用唔同嘅工具嘅。咁大致上咧3個種類啫，我哋叫做三角鑿啦、彎鑿啦，同埋平鑿。糖草紋咧就我哋咧就係以呢個大自然個花草嘅姿態，而去設計一個唔同形狀，擺一個適合嘅物件裏邊，令到佢有一種生動感。嗱，而家我批咗呢個咧，就用三角鑿嘅。咁呢個三角鑿批咧，就佢呢個坑咧就比較深啲，喺呢個位置咧再用啲彎鑿，做一個咧半邊側側地嘅葉咁樣，咁令到佢就冇咁單啲。如果用個身體去咧扭動輔助佢咧，咁佢會咧就喐嘅角度咧就大好多嘅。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咁個身可以咁轉。批花咧係唔需要好大力度，咁所以咧佢嗰個重量唔需要好高嘅嚇。而家呢個錘柄咧就好似好有曲線，好似人體學咁樣咧，其實佢係一路不停咧，就係長年累月咧去摩擦啦、接觸咧就形成嘅。今次嘅作品咧係4季，係我同炳記銅器合作，就係我哋會做梅蘭菊竹啦，有就要用唔同嘅技巧。我以往做咧係好大分別，因為個面積嚟講相差好遠。咁因為飾物嚟講始終就好細件咧，咁而呢個銅器呢個4季咧就相當之大嘅。咁而家嗰個器皿咧，個欖糖嘅狀態咧注滿晒㗎啦。咁點解要注滿佢咧？鞏固佢同埋固定佢。而家咧，咁我可以開始咧將佢固定喺呢個座度。咁好啦，做呢個梅花咧，因為首先睇個構圖咧，佢係一個好大嘅粗草樹枝。咁而喺樹枝中咧，就係一朵一朵比較細嘅梅花。咁所以呢次用嘅工具咧，就用2支，一個係彎鑿，一個係三角鑿。咁用三角鑿批呢個樹冠嗰陣時咧，因為要帶啲粗糙嘅形象，咁所以咧
就係會係啲線條係比較參差啲嘅，就唔能夠咁順滑。因為佢蘭花嘅樹葉咧就係不停左右咁扭動嘅，咁而彎作嚟講咧，佢係嗰個扭動咧就係會配合到呢一個線條嘅。睇落去好似咁簡單啦，咁其實就係蘭花，就係其實係越簡單咧係越難掌握嗰個花形狀嘅。反而咧，譬如菊花啊或者竹咧，咁你睇落哇好密扎扎咁，但係佢反而咧嗰個就困難度就仲低過批蘭花嘅。竹嚟講咧，佢有少少彎彎哋嘅形，唔能夠太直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唔會有個搖風擺住嗰個情況出現嘅。批嗰陣時咧，就要順住有少少彎度，咁而同埋做到咧就有一節一節嘅感覺，所以佢唔係完全做一個好長嘅位置嘅。咁我哋首先做呢個菊花葉咧，係用啲彎作嘅，因為佢啲葉咧就比較係短促易轉彎。咁大多數咧，我哋都係用啲彎作做咗個花嘅形狀先。批咗而家呢個外形咧，就一層一層咧就接駁上去，咁令到佢嗰個花葉啊，咁好似一片搭一片，一片搭一片。呢個位置咧，我就批糖草花，因為花朵咧就佢嗰個可以話個形態咧，每一對有唔同個線條咧，就唔使咁齊整。咁而呢個糖草咧，尤其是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盡量咧會平均咧，就會好適合啲嘅。已經批花完成啦，咁啊將佢脫帽。咁而脫帽嘅過程咧，就需要咧就係好有耐性咧。咁而家用啲火咧，就慢慢令到佢裏邊有少少融化啲藍糖，先拎佢出嚟。其實呢個挑戰咧，就我覺得就俾我好寶貴經驗㗎。咁原來我做咁多年咧，以為咧就話乜嘢都難唔到我啦。原來完全咧同以往做嘅要重新學習一樣，係好有意思。咁咧現今我覺得咧批花咧可以咧就宜古宜今，中西合璧嘅。舊嘅事物同埋新嘅花紋，舊嘅技巧同埋新嘅工具咧，做出啲係完全係想像唔到嘅花紋嘅。